系咪以为我去咗大东山呢？其实呢度系关西著名嘅打卡圣地新石高原。今朝如果嚟到咧，见到呢度咁多雾，以为会睇唔到啦。但冇谂到咧，晏昼一点钟上到嚟咧，佢就云雾就散得七七八八，仲开始有阳光添。终于可以睇到呢度芒草嘅真面目啦！唔好以为我讲笑啊，朝早晏昼真系完全唔同噶。新石高原横跨几美野町有田村，一入秋870米高嘅山坡就布满芒草，系秋季限定嘅人气绝景。同香港大东山唔同，呢度嘅山路十分易行。呢度有个好出名嘅打卡位，我身后面呢两嚿石咧就系一个打卡圣地嚟嘅，咁始终位置比较高啦，咁大家如果嚟到之后谂住影相嘅话，就要小心啦。